心嗰時過咯。呢度應該係半尺水啊，表我少少啦，OK啦，慢慢行。好啦，邊尾得啦，中間啲。要叫你慢啲啊，表，唔好咁快，慢慢行 OK啦，可以行啦而家。冇問題啊，聽日都應該冇問題開㗎啦。啊，呢度垃圾路啊，細車慢慢行冇問題啊。今日最尾一日㗎啦，全部車可以過㗎啦，冇落水就。而家嚟到黃崖路啊，都好深水下㗎。其實呢條路都唔應該通車先啊。係啊，危險㗎，危險啊！呢條車仔危險啊！因為佢兩站喎。係咯，改無線嘅改行咯，哦，係啊，係個少少路，北溪路方便，一唔啱就要好多錢㗎咯。呢條危險啊！呢度。